小朋友，今日我要同大家講一個好特別嘅人嘅故事，佢就係聖德蘭修女。雖然德蘭修女身形矮矮細細，但係佢卻做咗好多好多偉大嘅事。德蘭修女年輕嘅時候，本來只係一個學校老師，後來佢喺印度街頭見到好多窮人冇飯食，冇地方住，就算病咗都冇人照顧。佢見到之後覺得好心痛。有一天，佢明白到天主要佢用自己一生去幫助呢啲最窮、最需要幫助嘅人，係窮人身上睇見耶穌，愛耶穌。於是佢成立咗一個修會，叫做仁愛傳教修女會。呢個修會嘅修女全部着住白色紗麗，印度傳統服飾，上面有3條藍色嘅邊，象徵住修女願意將自己全心奉獻俾天主嘅渴望。佢哋每日都走出街，照顧病人，餵飽飢餓嘅人，仲接冇屋企嘅窮人。臨終嘅人住係修女開辦嘅收容所，讓佢哋感受到天主嘅愛。有一次，有個美國記者去到德蘭修女開嘅臨終關懷院，佢見到德蘭正喺度為一個病人清理又爛又臭嘅傷口，好震驚。馬上講，就算俾我100萬，我都唔會做呢啲事。但係德蘭修女竟然笑住答佢：我同你一樣啊，就算俾我100萬，我都唔會做，因為我唔係為錢工作，我係為天主而服務。另外有一次，有個陌生嘅男人嚟到德蘭修女住嘅地方，對佢講，修女有一家有8個小朋友嘅家庭已經冇飯食幾日啦，求你一定要幫下佢哋啦。德蘭聽完，即刻裝咗一大袋米，親自送去。呢一家人係信印度教嘅。當8個小朋友見到德蘭修女送嚟嘅米，好開心，雙眼閃閃發亮，因為實在太肚餓。德蘭修女見到佢哋咁，心入面都好心痛。但係孩子嘅媽媽接過米之後，竟然將米分成2份，拎咗其中1份，急急忙忙送去隔籬屋信伊斯蘭教嘅鄰居。嗰位媽媽同德蘭修女講，佢哋都喺度挨肚餓。呢件事情深深咁感動咗德蘭修女。係1979年12月10號，修女領受諾貝爾和平獎嘅時候，喺台上問大家：我哋仲記唔記得我哋嘅鄰居需要我哋嘅愛？嗰位媽媽記得啊，雖然佢自己肚餓，但係佢知道隔籬屋嘅人都同樣肚餓。小朋友們，聖德蘭修女雖然冇超能力，但佢用一個愛人嘅心，改變咗好多好多人嘅生命。正如佢同我哋講過嘅，我哋唔係要做大事，而係將每一件細細嘅事用大愛去為天主而做。咁我哋每日都可以學下佢噶。喺學校見到同學唔記得帶鉛筆，可以借支俾佢；見到有人跌低，可以伸手扶起佢。喺屋企主動收拾玩具，等爸爸媽媽可以休息下。呢啲雖然睇落係細細件嘅事，其實全部都係用愛心做嘅大事啊！